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licia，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嘅 Vancouver 嘅 podcast。我拍檔 Nicole Chan，咁佢咧就係 base 喺溫哥華嘅移民律師啦。因為我嘅工作啦，會睇好多啲聯邦法庭嘅呢啲個案啦，咁我哋會揀一個有代表性嘅出嚟同大家分享。有兩個目的嘅，第一個咧就係睇下現時嘅聯邦法庭法官點樣演繹加拿大移民法啦。咁第二咧就係通常上得去聯邦法庭嗰啲咧都係有啲麻煩嘅，咁我哋咧就係從中就想學到嘢，咁啊目的就係為咗提高我哋客人嗰個 application 嘅嗰個成功率嘅咁樣。咁我今個禮拜嘅 case 咧就係嗰個申請人咧就係佢嗰個 IC reject 咗佢嗰個咧就係洗底啊 criminal rehabilitation application。咁佢一個印度人啦，咁佢係喺泰國。2015年嘅時候，用一個假嘅去澳洲嘅簽證啦，咁俾人發現咗，咁咧就係坐咗1年監嘅。咁呢2020年嘅時候咧，15年犯事啦，坐咗1年監啦。2020年咧就去申請一個spousal work permit 啦，去加拿大就冇 disclose 咗呢個 conviction 啦，咁樣咁咪俾 IRCC 發現咗啦，就話佢係虛報資料，就係你知虛報資料好嚴重噶嘛，而家要唔可以再去申請移民5年噶嘛。咁好啦，而家2025年夠期啦，佢申請去洗底啦，叫做 criminal rehabilitation，因為過咗5年之後可以去洗底嘅。咁IRCC 咧就係reject 咗佢個 case 嘅。咁樣咧就係咁佢申請司法覆核啦，咁樣司法覆核就係批咗嘅喎。Nicole，請你同我哋分享下，請教下你呢個 case 啊。其實呢個 case 好簡單嘅啫，個 officer 就話，呢個人咧就申請嗰陣時就冇悔改心，冇即係冇責任感。然後佢就話我考慮咗佢俾我嗰啲資料㗎啦，咁樣，但係我都唔覺得佢係有悔改過嘅咁樣。咁個聯邦法官咧就話你做呢個即係你做呢個 decision 嗰陣時咧，你係要即係仔細地睇個 applicant submit 咗啲咩文件俾你嘅噃，即係你唔可以就咁話我已經睇過晒㗎啦咁樣，即係你其實你睇過啲咩咧 ，right？你要每一個文件，即係你唔使每一個啦，但係即係你最重要嗰啲文件，你都要即係講一講 ，right？話我睇過呢個文件係咁嘅，呢個係我嘅諗法或者我嘅 conclusion，right？咁佢冇做到，咁所以咧呢個司法覆核咧係贏咗嘅，係啦，就批咗。係，即係好簡單啫。個 officer 就係話佢冇即係 downplay 咗佢個 responsibility 啦。其實佢有 provide 到所有嘢嘅，咁所以個佢寫咗封信㗎嘛，係咯，寫咗封信話，哎呀，我好對唔住啊，我之前做錯咗啊，咁樣係咯。係啦，咁 obviously officer 就冇去 interpret 呢封信啦，咁樣。多謝 Nicole 同我哋分享嗱，呢個唔係呢個 advice。如果你自己嘅 case 咧就需要 Nicole 俾 advice 你嘅，請你 PM 我哋啦，我哋好樂意同你安排嘅。咁如果你親戚朋友都想聽嘅，歡迎你同佢哋 share 啦，咁樣。咁如果你其他 topic 需要我哋去做 research 嘅，請你喺 comments 嘅留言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